到喺溫哥華搭車咧都咩事都可以發生啊，亦都冇想象中咁安全咯，真係。嚟到第4日啦，我哋今日第一個景點就係去 Coquitlam。一開波，我哋就搭 SkyTrain 嚟到 Waterfront Station 啦。經過呢個站嘅時候呢，就見到有幾棵開到冚晒嘅櫻花樹啊！如果攞埋個角度嘅話，就可以影埋 Canada Place 嗰個畫面，超靚啊！搭車嗰陣，我哋沿途經過 Science World 啊。雖然我對呢個景點冇乜興趣，但係呢，佢嘅外形啊真係幾靚喎。咁我哋頭先第一站就係搭去 Waterfront Station 先啦，跟住就再轉一程車啦。咁去到 Commercial Broadway 呢一個站之後呢，我哋就再轉去 Millennium Line 啊。咁即係我哋轉咗第3次啦而家。咁想同大家講呢，搭呢程車嘅時候呢，我哋發生咗2件事啊。第一件事呢，就係喺個車上面呢，我哋見到個 homeless 喎，然之後佢就着住一件好長好破爛嘅白色袍啦，不斷咁走嚟走去。咁去到我哋就嚟落車嗰陣呢，竟然坐咗喺我隔離啊！雖然隔咗條走廊啊，但係超近到件袍咧係可以揩到我嗰隻啦，仲要向我哋嗰邊望喎，唔知佢做乜嘢事啦。但係好彩喺氣氛最緊張嗰下咧，我哋終於都到站落車啦，就鬆一口氣。咁第二件事咧就係咧，有個女人突然之間咧，好似同緊另一個人大聲嗌交咁樣。咁我前面個女人咧就用英文問我發生緊咩事啊咁樣。咁起初仲講笑喺度話想睇戲啊咁啊。咁後尾就直接問嗰個女人發生咩事啦。然之後個女人咧就話有個男人咧 sexual harass 佢喎，雖然唔知係唔係啊，但係咧前面嗰個女人即刻好認真咁同佢講話，哇，小心啲啊咁樣咯。咁估唔到喺溫哥華搭車咧都咩事都可以發生啊，亦都冇想象中咁安全咯，真係。而且每一程咧幾乎都會一定有一個或者以上嘅 homeless 喺左近，咁所以大家真係小心啲啦，因為都可能佢哋會去 attack 人嘅。話說我哋去 Coquitlam 呢程車咧都可以見到景色上面嘅變化嘅，由比較商業化嘅城市啦，去到相對地郊區少少嘅地方。可以見到啲樹林咧會多啲嘅，同埋呢度咧主要係住宅區，而且都幾多豪宅㗎，啱晒中意清幽少少又貼近大自然多啲嘅人住嘅。我哋到啦，今朝冇食早餐啊，而家即刻去 Coquitlam Centre 嗰度食個早餐先。同之前行嗰啲商場差唔多，我諗呢度嘅商場都係比較大同埋新啦。你見到都好多名店嘅，佢個裝修都幾靚，都幾有特色嘅。嗱，呢度有個 food court 啦。呢幾日呢，我嘅消化唔係咁好啊，為咗我嘅健康着想，我哋決定呢去食 poke bowl。其實嚟到加拿大，我最中意食嘅呢就係 poke bowl啊，因為又健康啦，又大份啦，又好味啦，價錢呢同香港差唔多，但係份量呢就大1-2倍，性價比超高。我哋嚟到呢間呢，我就叫咗個 poke and 係咪 company 啊？唔識讀喎，呢個 CO 係咩意思？是但啦，總之係第一個啦，有吞拿魚同埋有三文魚嗰個。咁揀翻想要嘅 size 啦，其實喺外國咧 small size 咧都已經唔細份噶啦 ，medium 咧就一定夠飽噶啦。咁可以揀個飯底啦，如果想健康啲嘅，好似我咁揀呢個 brown rice 啦，跟住同埋加啲乜嘢喺上面呢？咁我就加多咗個牛油果，牛油果就要加錢嘅，加多1-2蚊加紙咁樣啦，大概啦。咁睇個樣呢都好豐富啦，但係只係130蚊左右咋，喺香港食都要成100零蚊啊！但係呢度嘅份量係大1倍啊，至少。嗱，呢個 poke bowl 咧又好好食啦，又好飽啦，跟住仲有廁所去啊，真係必試啊！我覺得。呢個商場都真係幾大啊，同埋佢嗰個木質嘅天花板都幾靚喎，真係。呢度有 Walmart 啦，又如果屋企附近有就最好啦，可以買好多補給啊。呢度又大啦，又行到好似迷宮咁樣。呢度呢，有觀音水啲 friend 啦。哇，熟食好緊要啊！我嚟緊會去一個好貴嘅地方，希望嗰度呢嘅超市有好多熟食俾我揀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呢，我就要餓死街頭噶啦。然後我哋呢就嚟到 Coquitlam 嘅 Town Centre Park 啦。由 Coquitlam Centre 去呢度呢，大概要行5個字啦，行到傻啊個人。不過如果你係喺地鐵站一出呢就行過嚟嘅話，其實會非常之快嘅。咁我哋呢就沿住嗰個 Lafarge Lake 一路兜個圈啦。呢度呢，如果秋天嚟嘅話會好靚嘅，嗰啲樹呢會橙晒色咁樣。而家呢就枯枝樣，但係呢，佢個噴泉都係呢度嘅特色嚟嘅，同埋有好多好可愛嘅鵝啊！呢度佢湖邊呢條小徑呢都好有特色㗎，明明呢個地點係喺市區噶嘛，但係我哋就行到好似喺山區咁樣咯。同埋嗰啲樹呢生得好高噶，你睇翻個湖嗰啲倒影呢，一支支咁投射落去個湖入面呢，好似塊鏡咁呢，好靚噶。
呢度有間好似哈比人咁嘅屋仔喎，但係唔知咩嚟。同埋呢度呢，好多人跑步啊！其實喺咁嘅景色下跑步呢，真係就算你唔跑啊，望到個景已經心曠神怡啦。跟住你跑埋個效果就加成啊！睇下竟然見到黃巴士啊！呢度好得意啊，係咪真係 school bus 嚟㗎？我諗起細個嗰陣有套卡通呢，又係黃巴士嚟㗎。冇諗過現實中真係有㗎，我以為係動畫幻想出嚟嘅啫。我哋 total 行咗4個字左右，打埋個卡就走咯。頭先就話有一個地鐵站咧，好近呢個公園嘅，就係呢一個地鐵站啦。我哋由呢個地鐵站離開啦，跟住就去第2個景點 New Westminster 新西敏出發啦。原來 SkyTrain 係有呢啲咁嘅 driver seat 嘅，好似話係俾細路坐嘅，俾佢哋體驗下車長視覺咁啦。但係我覺得根本大人都想坐。到啦！但係我食完個 poke 煲之後有啲急啊，我要去附近嘅美術館去一去廁所先。感覺上呢度附近呢都比較恬靜啊，呢個美術館都完全係冇人噶，好似連看更都冇咁。你可以好 flexible 咁點樣睇啲畫都得。我哋而家呢就去海旁啦，前往 River Market 呢個方向。咁新西敏呢個地方呢就有好多古董屋同埋古老嘅街道，頭先我哋都見到。咁 Key 水岸區呢一個位呢，就相對地就比較多新興嘅住宅區咯。有我哋而家去緊嘅 River Market 啦，同埋一啲雕像等等嘅地標。一落到嚟呢，就見到有間超市喺度啦。佢唔係嗰啲大型連鎖超市嚟㗎，但係佢嗰啲價錢呢，普遍睇落都 OK。我諗應該係方便呢度啲居民買嘢嚟食咯。前面呢一間就係 Key 嘅酒店啦，佢叫 Inn at the Key 啊。上網睇佢啲相都好靚啊，又有落地玻璃啦，跟住又望住河景，黃昏同夜晚嘅時間啲景色都好靚。咁當然啦，佢嘅價錢都唔平啦，住一晚一個人呢，都要1200左右。但係我覺得咧，喺外面睇，佢好似有種坐緊郵輪嘅感覺，都幾特別嘅設計。估唔到鋪頭出面都種咗啲櫻花。好得意喎！呢度有個 paddle wheeler 喎，係一個觀光用嘅明輪船啊。正常嘅明輪船呢，就係用人力啦或者蒸汽機去推動嘅，但係呢一架呢，就係用柴油引擎去推動嘅。咁佢就保留咗嗰個古典嘅外觀啦，然之後就用咗新式嘅動力，咁就易啲控制同埋維修成本會低啲咯。咁佢有啲咩水上活動你可以做嘅呢？喺架船入面，就係除咗喺個河上面觀光之外呢，仲可以食晚餐啦，跟住有婚禮可以搞啦，或者係搞啲 business event 咁樣嘅。呢個海旁主要用嚟散步啦，都冇乜嘢睇，但係反而係睇啲樓景咯。佢呢度啲豪宅咧，睇到我哋真係哇哇聲超靚啊！佢完全唔似我哋平時會見到四四方方冇乜 design 嗰啲，亦都唔係嗰啲 brick house 啦，係再進化咗嘅新式豪宅咯。啲 design 好特別，有凹凹凸凸咁樣啦，跟住佢係只係將嗰啲四四方方同埋 brick house 嗰啲拱頂混合咗嘅一個 design， 好特別啊！同埋即係應該係再有錢啲嘅人住喺度咯，我估。海獅，哎係喎，第一次見到啊，去咗邊啊？我哋離開咗新西敏啦，咁我屋企人咧就話太攰啦，所以翻屋企唞先啦，得翻我自己獨自上路就行嗰個溫哥華最大嘅商場 Metropolis。上次呢就未行晒，今次呢亦都未行完啦，係唔會行得完嘅無限城嚟嘅。我哋今次又去發掘下睇下有咩新嘢啦。我想講呢一間 Urban Behaviour 我真係大推啊！上次我已經買咗一次啦，今次再去睇佢門口嗰啲連身裙呢，我都買咗條嘅粉紅色嗰條。之後呢，我就買咗幾件 T 恤啦，total 行咗1粒鐘，淨係呢間鋪頭啫喎，都行咗1粒鐘啦。跟住買咗幾件衫，超好着之餘呢，着上去身形都會好好睇。T 恤只係幾十蚊件，跟住條裙呢都係百零蚊左右，又經濟又實惠，簡直係溫哥華嘅小葵廣啊！呢度又係50幾60零蚊咯，都好平啊！佢用啲料其實係唔錯噶，呢度啲衫。呢啲咁暖嘅褲都係50幾60零蚊條咋。呢個 Forever 21嘅120蚊有走，好暖啊！呢件我有啲想買咯，但係香港嘅冬天實在太短啦，好少可會着到啊，所以我就算啦。今次 Old Navy 啲款唔係好啱我，唔影啦。
呢個商場到底有幾大呢？係1.78萬平方尺左右啦，大概係1.4個維園或者係2.8個又一城，即係接近3個又一城。行到傻啊！原來呢，有人會形容佢為半個華人商場啊，因為佢有好多亞洲嘅品牌同埋華人嘅顧客嘅。呢排 Mountain Warehouse 做緊特價，一件羽絨都只係300幾蚊，又唔係薄黐黐嗰種喎，係可以暖到入心嘅，真係抵到爛啊！呢間芝士蛋糕好似好吸引咁喎，咁啱撞正我屋企人生日，我諗住再買多個蛋糕俾佢食。咁啱佢又中意食伊藤家嗰種綿綿地質地嘅芝士蛋糕啦，咁就啱晒啦。咁我臨走之前呢，就買呢個俾佢啦。熒幕最左手邊15個半嘅呢個 cheesecake， 呢度有好大間 Decathlon 啊！咦，原來 Decathlon 有嘢食賣㗎，香港唔覺有呢啲嘅。但係睇落呢，就係應該係啲健康食品嚟嘅。睇下無限城啊，有一個好大嘅窿啊，但係同頭先行嗰啲路係冇重複㗎。去到呢間鞋鋪嘅時候呢，就發生咗件趣事啊，就係呢，有個外籍嘅女人呢，俾咗2對鞋我睇。就問我邊對好啲，咁我就答 A 好似好啲喎。結果佢買咗 B 喎，笑死我！佢話呢 B 嘅鞋底呢好似好啲，冇咁硬。咁呢個例子呢又反映咗，其實有啲人呢問你呢本身係心裏面已經有答案㗎啦，只係想得到你嘅認同嘅啫。但係我就覺得佢好可愛，好搞笑。By the way，我本身有少少想買呢啲靴，但係個價錢有少少貴，所以我放棄啦。我之前買 Staccato 一對靴1000幾蚊，我已經覺得有少少貴。呢個仲要接近2000蚊，有好多唔同牌子嘅波鞋啦，或者平底鞋。都有唔同嘅名牌嘅，呢對都靚啊，不過要1000幾蚊，都係放棄啦。又去到 Indigo 啦，加拿大版成品啊！呢隻杯好鬼得意，好靚，好想買啊！但係真係唔係咁實用咯，買翻去會俾人鬧。呢度有布製品啊，有枕頭啊、cushion 毛巾呢啲啦。但係我奉勸大家睇清楚先好買，因為我見到有虱啊，都幾大隻添㗎。都7點幾8點啦，我已經趕唔切翻屋企食晚飯啦，所以我哋各自各食啦。咁我就喺 canteen 嗰度叫咗個芒果咕嚕肉飯，啲咕嚕肉都炸得好脆，都 OK 唔錯嘅。不過個組合就好新鮮咯，未試過芒果加咕嚕肉咯。同埋好似睇錯咗，我本身係以為係芒果糯米飯啲 friend 嚟㗎，我冇睇清楚，差好遠。我買咗個芝士蛋糕啦，買完就準備翻屋企交貨啦。我諗住行呢個好似 Eon 嘅物體，但都趕時間，冇時間行啊。佢有好多好得意嘅玩具店同埋特色嘅精品店咯，但我又冇時間行啦。哇！臨走嗰陣無啦啦俾我見到間 Winners 啊，我又忍唔住想好快咁兜開個圈。去到嗰啲特價區呢，平就真係平啦，但係今次啲款唔係好啱我，所以呢，好彩地呢，可以好快咁走啦。我由商場返到去屋企都接近要1個鐘嘅時間啦，所以要快啲走啦。如果唔係個芝士蛋糕就冇㗎啦。咁啱經過呢個波子同埋 Benz 嘅零售店啊，哇！Benz 嗰個咁大間嘅。夜晚嘅 Sands Road 着咗燈之後好靚啊！前面呢個幾特別嘅建築物呢，就係 Concord Pacific Vancouver Presentation Centre 啦，就係主要用嚟展示地產項目嘅一個地方嚟嘅。返到屋企食完呢個蛋糕之後呢，我哋對佢嘅評價非常之高啊，真係必試啊！啲芝士香到爆啊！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。